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嚟旺角商場嘅 food court 度食早餐，冇諗過 food court 都咁多人嘅，真係犀利。大家估唔估到我今日帶大家嚟食啲咩呢？我哋就試依間叫做九龍冰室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呢？排晒隊，真係要試下啦。佢 menu 超多嘢揀啊，我睇到我眼花啦。有嗰啲經典常餐呢，又可以拼嚟拼去。有全日供應啊，出前一丁啊，三文治、焗飯啊、扒類啊、炒嘢啊等等啊。有呢個菠蘿包系列精選啦，又有小食。佢亦都有啲世界杯餐，6月11至到7月19，大家睇下，快啲嚟試啦！如果唔係冇噶啦。廚房超忙啊，唔好講笑，要嗌嘢食啦。我嗌咗個菠蘿油，等我篤一篤俾大家睇，佢腍嘅，個皮唔夠脆。塊牛油就超大塊啦，個包身唔錯嘅，都軟熟嘅。如果可以看翻脆啲就好啦。奶茶就夠大杯啦，不過奶就唔夠，同埋唔夠熱。大家睇下，個茶底唔算濃咯，爭啲可以好啲嘅。嗌咗佢個經典常餐，我就揀咗佢個牛角包餐肉蛋。佢個牛角包好明顯就喺 C 字頭嗰間度買嘅啦，個蛋滑嘅。個餐肉都唔錯，夠厚，同埋都煎得好燶同好平均。我就跟呢個五香肉丁米粉，咁我就加咗7毫半，就轉去做出前一丁。個湯唔夠熱，所以你見到個出前一丁呢係白晒晒嘅，因為唔煮得腍。五香肉丁呢唔辣嘅，偏鹹啦，我就覺得一般啫。我好後悔加錢，反而個凍檸茶就唔錯啦。檸檬都多片嘅，個茶底都重味，所以呢個唔錯。總括嚟講，環境係大嘅，因為中意點坐都得。食物就一般啦，價錢都合理嘅。唔講啦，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，記得訂閱，多謝晒。